我叫小鬼，我哋一直守護每個嚟到世外嘅亡魂，直到佢哋投胎為止。我同我細佬失散咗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搵下？細佬，我一定可以帶你去下一世，你一定會見翻你細佬。鬼之牙生咗出嚟之後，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呢1000年，無論你去咗邊度，我都會揾到你。我應承你。